34條 EKM 嘅題目有條式俾咗你嘅，兩個 A 會出一個 B，reversibly 啊。咁然後佢就話啦，一開始嘅時候咧，我係擺咗1摩嘅 A 以及咧0.1摩嘅 B 嘅 AQ 落去嘅。咁去到最尾 time t 嘅時候咧，就達到咗 equilibrium。咁就問你啦，邊一個圖有機會 represent 到呢一個 reaction 咧？嗱，首先大家要注意翻嘅一樣嘢咧，就係你要睇題目啊，因為咧有啲同學會諗啊，哇，一開始呢個好難睇喎，呢個係幾多嚟嘅咧？係呢個係幾多嚟嘅咧？呢個係幾多嚟嘅咧？唔使睇㗎啦，基本上人哋俾咗你㗎啦，就係 A 咧就係1摩咁多，啊 B 咧就係0.1摩咁多，所以你唔使再睇呢個0.0幾嚟0.1呢個就係 OK。嗱，第二樣嘢咧要大家留意翻嘅，我哋成個 equilibrium 嘅時候咧，你可以分3個階段啦。你計數大家會知道 IC box 係咪？就係 initial change equilibrium。咁其實你睇圖你都會睇到啊。嗱，我舉個例子，假設第一個圖呢個係啱嘅話，咁幾時係 EQM 咧？幾時係 EQM 咧？就 time t 以後啊嘛。呢個就係 EQM 係咪 ？equilibrium 嘅時候就係呢個路線啦。咁幾時係 initial 啊？就最開始呢一個階段嘅時候係 initial 啊嘛，未 react 嘅時候。咁所以個 change 喺邊一度咧？就係由 initial 開始去到 equilibrium 嗰下，呢個就係 change 啊。咁我點解想講 ICE 呢個東西出嚟咧？因為大家要留意翻 mole ratio，大家成日都會好苦惱，幾時用 mole ratio 咧？考簡單得一個位置嘅啫，就係 ICE 入邊嘅 change 佢會有 mole ratio 嘅，係個改變會帶嚟 mole ratio， 其他 initial 本身或者 equilibrium 咧都唔關 mole ratio 事嘅。就正如你望一望呢條題目咧，會見到 A 同 B 嘅比例 mole ratio 係2:1，我知，但係唔係每個位置都 apply 到2:1嘅。例如 initial 你係唔需要2:1㗎，你中意入幾多 A 入幾多 B 都得㗎，係咪 ？equilibrium 咧，佢個 A 同 B 嘅比例係點樣判斷㗎？就係個 KC 去判斷係咪？所以 initial equilibrium 都唔關個比例事嘅，唯獨你 react 嘅時候一定係2個 A 出1個 B 㗎嘛。所以你嘅 change 嘅改變咧就關 mole ratio 事啦。所以我哋只要睇到1、2、3呢3個圖啊，佢個 change 只要符合到2個 A 比1個 B 就已經可以係嗰個有機會嘅圖嚟㗎啦。咁我哋就逐個睇咯喎，先睇下咧。呢一幅圖先，咁A 嘅轉變係幾多咧？你會見到由1啦去到0.4，咁所以咧你會見到1去0.4就係減0.6啦 ，OK？ 咁跟住啦，B 咧就係由0.1去到0.4，咁大家會知道係加0.3啦。咁你望下0.6乘0.3，咪就係2:1咯，就符合咗呢一個 ratio 啦。所以第一幅圖係有能力成為我哋其中一個可能嘅圖嚟嘅 ，OK？ 咁跟住第二幅圖，我哋望下個 change 喎。A 咧係點樣嚟嘅咧？由1啦去到呢一個0.2啦，所以減咗0.8啦。跟住B 咧就係由0.1去到0.4，即係加0.3。咁你望到就唔符合2:1呢個 option 啦，所以就唔啱啦。去最尾第3，你會見到咧。A 嘅轉變咧就係由1去到0.6啦，所以就係減0.4啦。咁跟住B 咧嘅轉變咧由0.1去到0.3，咁所以係加咗0.2嘅，1去3啊嘛，就係2啦。咁所以咧會見到呢度就係2:1嚟㗎啦，所以都符合到我哋2:1嘅要求嚟嘅。所以個答案咧就只有1同3，所以應該係 C 嚟嘅。